話說學校要我讀通識，不過我黑仔同 Andos 平時就牙刷刷，咩都扮識。但係 Miss 一問我哋問題，我哋就緊張到打晒 CX。唔怕，由今日開始，我子欣姐姐咧會同你哋一齊補下通識，打響頭炮第一輯，我哋咧就會走去潮流嘅尖端，等你哋咧可以吸收多啲環保信息啊嘛。哇！人哋唔識嘅嘢，我哋識。招積難得戚，車我，你又唔係第一日識。大人物小故事 ，Andos 黑仔飛越童年時。嘻嘻嘻，好開心啊！咦，黑仔做乜咁開心嘅？我哋尋晚去咗海馬公園，開心到而家，好好玩，好刺激，仲有好多嘢睇添啊！好好玩，好刺激都唔係重點啊！重點係啲海豚真係好得意，好可愛，好叻啊！如果我可以坐喺佢哋背脊度，佢載住我哋喺水面度漂移，哇！今次仲唔到我贏爆全場？其實海豚的確咧係一種幾聰明嘅生物嚟噶，而且佢亦都係人類嘅好朋友。有幾聰明啊？有冇我咁聰明先？你呢，我就唔敢講啦。不過有研究發現呢，假隻馬騮呢，開關電掣呢個動作呢，需要呢重複呢200至300次先識，但係海豚呢，淨係需要10次呢，就已經掌握到啦。吓，乜原來海豚咁聰明噶？係啊，真係唔講你唔知噶。目前有好多國家嘅科學家都研究緊訓練海豚跟蹤潛艇、搜查失事沉沒嘅船員、探測海底有冇礦藏。有科學家更加咧請到海豚咧做助教嘅角色，幫助老師同一啲智力較差嘅小菠蘿上堂噶。海豚原來咁勁噶，唔怪之得佢哋咁受人類歡迎啦。子欣姐姐，咁我哋今日會唔會有機會再見到呢啲咁可愛嘅海豚啊？我好想同佢哋一齊玩啊！既然你哋咁中意海豚，咁就帶你哋同佢哋傾下偈啦，等你哋了解多啲佢嘅內心世界。嗱，着住佢啦。哦，雨褸，不過呢件雨褸又着得我幾型喎，等我瞓覺都着住佢先。黑仔，你唔係嘛？你着住佢，一陣間就知有咩用噶啦。Let's go！咦，我哋喺水入邊嘅，我哋識得游水啊！我咁大個仔第一次游水咋？睇你哋咧都未落過水噶啦，所以今次有備而戰，專登咧整咗呢套特別戰衣俾你哋，等你哋可以安心而且安全咁潛入海底揾下啲海豚仔傾偈啊！哈哈，感覺好特別啊，好似輕咗幾十磅咁啊！子欣姐姐，你睇下黑仔啲肥膏，一路游一路浮下浮下，好搞笑啊 Andos 夠啦，黑仔 Andos，你望下嗰邊。哇，好多海豚游緊埋嚟啊，好整齊啊佢哋。哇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，飲啦，走啦，走啦。等埋我啊！點解游極都去唔到水嘅？點解游極都游得唔遠噶？佢哋走晒嗰邊啊，咪走啊 ！Andos 追！我要走啊！我要走啊！嘻嘻，仲捉你唔到。哇，好得意啊佢！唔好啊！媽咪、爹哋，你哋去咗邊度啊？哦，你睇下佢哋好似好驚咁。黑仔，不如俾佢哋走啦。點解佢見到我哋好似好驚咁嘅？傻瓜，我哋冇惡意噶，唔使驚到震晒啊！媽咪、爹哋成日同我哋講，人類好兇殘噶，佢哋會用啲脷，又或者借住敲打而製造好多聲響，干擾我哋嘅聲納系統，令到我哋冇辦法感應到附近嘅景物，從而引我哋去佢哋設嘅陷阱度，之後就一網打盡。唔怪之得你一見到我哋就驚成咁啦，梗係驚啦！媽咪話當時個海都係一片血紅色噶。吓，真噶？好恐怖啊！有啲人仲殘忍，佢哋唔會即時殺咗我哋，
佢哋會先將捕獲返嚟嘅海豚困住一晚。聽聞咁樣，我哋啲海豚肉就可以更加柔軟，更加好味。而有啲仲會運去水族館俾人觀賞，甚至要表演添啊！我知道佢哋呢會先挑選一啲海豚用嚟作為表演訓練，其餘呢就逃唔出被屠殺嘅命運咯。只不過真係有人會食海豚㗎？會㗎，不過海豚嘅脂肪層呢儲咗好多水銀同埋金屬污染物成分，無論大菠蘿小菠蘿食咗嘅話呢，啲水銀呢就會慢慢咁積聚喺人體裏邊，造成慢性中毒，破壞大腦系統，嚴重嘅仲會致命㗎。哇，原來係咁㗎！既然係咁，你哋唔好殺我哋啦，同埋唔好捉我哋去做咩訓練啦。我聽其他海豚 uncle 同埋 auntie 講，通常俾人哋捉咗就一世都翻唔到嚟噶啦。佢哋日日夜夜都會被困住喺一個好細好細嘅地方。你哋生活開喺大自然呢啲無邊無際嘅地方噶嘛？講真啦，無啦啦大屋搬細屋，仲要俾人由朝困到黑，真係人都癲啊！啊，唔係，係團都癲啊！咩團都癲啊，蝦仔！海豚都發癲啊！阿仔，你喺邊啊？係爸爸，阿仔，你哋想對我阿仔點啊？唔怕你噶，阿爸嚟救你。唔係啊，爸爸，佢哋唔係捉我噶，佢哋係好人嚟噶。其實今次特登嚟呢係認識下海豚世界，究竟面對緊乜嘢人類嘅威脅？我諗今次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等我哋翻到去向呢個世界宣揚一下保育海豚嘅重要性。冇錯啊！海豚哥哥咁得意，再咁落去，俾人哋殺下，乜都殺晒嗰陣，咁啊以後都唔可以再搵你哋玩咯。原來係咁，咁我都安心啲。頭先我真係以為你走失咗，出咗事，擔心死我同你媽咪啦。爸爸，我冇事啦。你媽媽喺嗰邊等緊你啊！我哋而家即刻翻去同佢會合啦。佢一定好擔心你啊！再見啦，幾位。咁你哋要小心保重啊！保育你哋嘅任務就交俾我哋啦。我哋要衝衝，拍拍着心胸，要認清黑當當。求學要認真，態度要誠懇，明日願望逐漸近。黑仔同花桃姐姐唱唱歌，功課好多，考試好多，我哋真係唔驚喎。無論你哋學緊邊科，最緊要係努力過。無論大人或者細佬哥，笑口常開，唔好怕多。童年時夢想可以變大個，童年在幻想空間穿梭，日日有闖禍，但請不要笑我。可以嗎？可以嗎？但願不再犯錯。為何夢想不會接近我？為何人生天天都多？日日有考驗目的想要試我。可以嗎？可以嗎？就請放過我。是像眼蒙蒙看看大星空，童年最愛答案。其實要成功，努力向前衝。